今日咧我就會俾大家睇下我哋嚟一個 room tour， 介紹下大家自己最中意嘅嘢。咁我咧就開始先啦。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，就係咧我用磁石整嘅細佬人頭，估唔到吧？呢個咧係一個磁石貼。到你啦，你最中意係咩啊？我最中意咧，當然係我呢個小瓷罌啦。我一入邊咧有個就係可以撳呢個咧，就會有啲掣出嚟嘅。而家單數咧先係呢啲5個，如果雙數咧係2個。已經換咗一個，呢個係故事學咁我俾你哋聽一個咯，就呢個細嘢嘅。我都平時好中意喺呢度睇呢個㗎。驢回答說：動物樂園。呢個係動物嘅啫。牛。樂器大全。呢個係小提琴。呢個係嗰啲音樂。英語啟蒙。姐姐、弟弟、阿姨、叔叔、爸爸、father、奶奶、咁呢係嗰啲人咧，係。密碼最尾係密碼模式。最後咧，咁咧我哋唔好俾佢摸，我哋你開咗先。你開一開，你開咗呢個先，唔好話俾人知嘅密碼。密碼錯誤。繼續啊！密碼錯誤。俾我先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快啲係人開始。然之後就係有一張卡。係，我入邊咧有張卡可以隨便開嘅。如果而家密碼都唔緊要。如果呢張就係我嘅卡，有一個哎呀，開唔到啊！之後咧，呢張卡咧係如果為人上偷咧，我係會收得好緊嘅。咁樣，而家咧我就將佢擺喺呢個位，呢度有個感應口，然後咧呢度都有個感應口，叫佢咁樣拍落去，佢咧就會開啦。就係佢嘅所有。入邊就係我嘅所有俾你睇錢。下嗰個音樂啊！聽下個音樂。聽。攞錢。係喎。哎呀，睇，我要撳翻個密碼。密碼錯誤。拜拜大家。拜拜。